今日係星期六，7月4號，天氣非常之好啊！我而家又嚟到呢個 Royal Exhibition Building，就係嚟呢一個 Melbourne Sake Festival 日本清酒節。今年係我第3年嚟啊！咁我今次呢，根據過往2年嘅經驗呢，我就唔會呢由頭飲到落尾嘅，我好選擇性啦。特別係呢，有一啲我過往嗰2年一直都試唔到嘅白海山嘅清酒。咁我自己做一啲功課啦，就問呢個 ChatGPT 啦，有邊一啲咧係我值得去嘅。咁所以咧，今次咧我就會重點去試一啲清酒，而唔係咧由第一間咁樣掃落去咧，飲到最嬲尾咧，個人都啤啤呼咁啦。咁好啦，我哋到咗會場啦。今日咧係第一個 session 嚟嘅，就係星期六11點鐘嘅 session， 亦都係清酒節咧第一個 session 嚟噶。人流都非常之多啊！咁好啦，準時11點入去啦，但係冇咗呢一個過往嘅打鼓嘅表演喎。咁好啦，我哋入去咧就直接攞一個酒杯啦，同埋一個長刊嘅。但係其實我大致咧都知道有邊幾間我一定會去噶啦，所以今次第一間我就係去呢個白海山。好老實喎，我自己咧試咗佢擺出嚟嗰4支嘅白海山嘅純米大吟釀啦，同埋清酒啦，其實咧個感覺咧都係一般嘅。我覺得就係藍色嗰支啦，純米大吟釀啦就比較好飲嘅，其餘嗰啲我就覺得一般咯。其實咧就唔係話唔好飲，都 OK 嘅，咁但係問題就冇一種話哇好有經驗嘅感覺咯。價錢呢，對於我嚟講呢，都係比較稍貴嘅，咁都起碼83蚊至到180蚊一支啊。咁因為由於我係第一間揀啦，咁所以呢，我又冇話好衝動咁呢，快啲買一支返屋企試咁樣咯。咁我哋盡量呢，都試晒佢最叫做最推廣嘅嗰4隻酒先咯。咁好啦，跟住咧，我哋過去隔籬睇到咧，呢一個佢哋今年啦，就係由澳洲啦嘅 judge 啦去品評咧，今次咧佢哋咁多隻嘅清酒嘅一個排行榜嚟嘅。咁咧，我哋就攞咗張 list 啦，咁有邊幾間咧，我哋一定去試下嘅。咁呢一間咧最出名咧就係Sparkling Sake 啦，個名咧叫做零。咁我朋友咧就話之前飲過都覺得幾好飲噶，咁我哋就試咗啦。咁一支咧大嗰支咧就28蚊，細嗰支就15蚊嘅，其實都幾好飲嘅，但係都係嗰句，未至於咧我一定要買咁樣咯。咁我朋友咧就想過嚟睇下呢一度啦，會唔會有得賣啦？咁同埋咧睇下佢賣嘅價錢有幾多啦？因為咧佢話出邊咧有好多地方咧都買唔到貨噶啦，已經。好啦，嚟到呢一間咧又係 ChatGPT 推介嘅一間嚟噶。咁佢其中一隻酒咧就係大吟釀嘅，叫做賀茂學。咁呢個樽型都好得意嘅，肥肥咁樣啦。咁另外仲有呢個叫做港島錦啦。同埋咧，我上一年咧都有買過佢嘅一滴入魂嘅。嗱，一滴入魂咧係好飲嘅。咁我上年有買嘅。咁今次我就試下佢呢一個賀茂學嘅大吟釀先。嗱，咁我就試咗啦。哇，都其實咧嗰個酒精感咧非常之重嘅。咁我唔係好 enjoy 咯。咁跟住咧我就再試佢另一隻啦，就叫做港島錦，即係呢一隻啦。咁都係嗰句啦，亦都係酒精味好濃厚嘅，咁我就唔係太過中意嘅。咁店員咧亦都同我哋講啦，係啊，佢即係比較同其他嘅大吟釀嚟比咧，佢係有啲唔同嘅味道嘅層次感。咁好可惜，唔係我中意飲嗰種味道咯。而呢度有一檔咧係自家製嘅sake杯啦、茶杯啦，或者啲酒樽咁樣嘅。都幾靚啊，都有啲唔同嘅嘢睇下。好啦，嚟到呢一個海鹽柚子酒，係我心目中咧一定好想試嘅其中一個嚟噶。咁咧呢個檔口啦，好受歡迎啊。咁我試咗啦，真係幾好飲喎。如果咧溝一溝呢一個soda water 或者 sparkling water 咧，令到個層次更加鮮明，同埋好 refreshing 添啊。我買咗2支返屋企啊，好癲啊！好啦，嚟到呢間嘅酒係真情，又係 ChatGPT 推介嘅，好多人啊，但係呢，我又唔覺得好好飲喎。
反而佢隔離咧呢一間有得食呢一個燒魷魚咧，試食咧都幾得意，幾好食喎燒魷魚。但係佢啲 sake 咧，我就反而冇試到啦。好啦，接住落嚟咧就試呢一個叫做玉奶光，咁 AI 嗰度咧就建議我去試呢一隻噶，因為咧本身咧響澳洲就比較少地方買到啦，咁同埋咧響澳洲呢邊 Award 嗰度咧就係評審咧佢係最佳咧 matching 呢個 fish and chips 噶。咁佢個攤位咧，即係得2隻酒可以試嘅啫。咁我決定咧就買咗2支細嘅呢個玉奶光返屋企試下啦。好啦，試完清酒啦，而家咧就試呢一個 whisky 啦。呢隻日本 whisky 咧就叫做龜田。咁我見到咧在場咧真係非常之多人啦。咁我哋都試下啦。咁其實咧都真係幾好飲㗎。對於我呢一個咧飲 whisky 嘅 BB 班嚟講啦，算係即係有意入口啦，入口亦都係好純啦，亦都喺個口腔裏邊啦，覺得有少少帶甜味咁樣㗎。咁跟住咧正想咧去買嘅時候咧，咁我跟住問一問啦，其實佢好細支嘅咋，咁我問一問咩價錢啦，哇都成80蚊一支。咁我老公同埋我個 friend 都話，即係佢哋飲開 whisky 咧就覺得就好似唔係好值咯。雖然係好飲，但係未至於咧有一種要即刻有衝動買返屋企飲嗰種感覺咯。好啦，我哋頭先咧就入嚟咧就見到呢個柴田屋嘅，但係咧我哋就冇去到喎。咁而家翻轉頭睇下啦，咁樣咧佢係賣嗰隻叫做7言嘅清酒咁樣噶。咁我試咗啦，唔係好特別。我唔知係咪因為咧不停咁試其他嘅清酒啦，變咗翻轉頭試呢一個咧。好似咧試唔出啲咩味道咁樣啦，咁但係咧因為佢個 backdrop 咧都整得幾靚，咁所以咧幾搶眼噶。咁而家咧呢個範圍咧都好多人喎，咁我就試咗佢2隻清酒啦。味道就 OK 嘅，入到口嘅，咁但係唔係話好有特別嗰種感覺啦。咁所以咧我哋試完咧都咋諗咧去第2邊再繼續試下啦。其實大會咧都有其他咧文化嘅活動攤位嘅，好似呢一度咁樣啦。咁之前咧你喺網上面咧就可以 book 定一個 session 啦，就係整呢個日本嘅木筷子噶，真係咧係用人手咧去批啲木啦嚟整木筷子噶，都幾得意噶。如果啲朋友有興趣嘅話咧，下年咧就早啲咧上網 book 定都得噶。咁咧，我哋而家咧就步向咧呢一個食嘢啦，因為咧飲咗成6、7轉之後咧，都係時候要食啲嘢補補下啦。咁咧，當我哋見到 food store 嘅時候咧，亦都見到拆掣喎。見佢暫時唔係好多人，就咋臨去試酒先啦。咁樣咧，佢唔係話擺咗好多隻酒啫。我見到係有拆掣最出名嘅2角3分啦，有39啦、45啦，同埋45嘅 sparkling 噶。呢4款咧俾大家試咁樣噶，但係其實咧佢哋仲有一支咧係叫做 Beyond， 一支酒咧都已經成500幾蚊一支啊。These are quite different. This is 23, should be at 10 to 12 degrees Celsius. But Beyond is at 15 to 16 degrees Celsius. So it needs warmer. A little bit warmer. Okay. So this is not the best temperature, and not the best temperature either. 咁之前咧，我哋同另一位嘅拆製同事啦傾開偈啦，咁我哋都有問可唔可以試下 Beyond 噶，咁佢就話唔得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從呢一個好似店長咁樣傾偈啦，咁傾下咧，咁佢又好似好寬容咁樣喎，咁解釋咗 Beyond 嗰個點解咁貴啦，同埋佢個好味道之處係點樣啦。咁繼而咧，我哋咪再問多次有冇得試下？咁佢又好慷慨咁俾我哋試下 Beyond 喎。咁老實係幾好飲嘅，但係咧，如果你同23嚟比啦，我又覺得好似同23差唔多喎。不過咧，佢會俾我哋試咗23先，跟住先至再試呢一個 Beyond 噶。咁當然2隻都好出色啦。對於我嚟講呢，今次 Sake Festival 啦，能夠試到拆製呢一支 Beyond 啦，都算係幾特別喎。因為呢，一來佢本身係一個最正嘅喺拆製嚟講係最 top 嘅一隻 Sake 啦。咁而佢 suppose 唔可以俾人試噶嘛，咁我都有幸可以試到喎。哇，真係一個好特別嘅體驗啊！咁亦都希望呢，下一次再有機會都試清楚呢一個 Beyond 嗰個 taste 係點樣嘅。
好啦，嚟到呢一間呢，其中有一隻清酒啦，我朋友都幾想試嘅，就係撞心啦。咁我都飲咗啦，其實好飲嘅，易入口嘅，但係就我未揾到佢一個特別之處咁樣咯。同埋咧，我發現咧，今次去嘅 Sake Festival 啦，好多唔同嘅品牌咧都會各自出咗Sparkling Sake 喎。唔知呢一個係咪一個潮流嘅趨勢啊，或者希望迎合更加多唔同世界各地嘅口味咁樣啦。咁 Sparkling 啦，即使係會凍飲啦，咁更加咧令到佢清爽同埋容易入口嘅。好啦，今年咧大會咧有個新增嘅項目喎，就係咧扭蛋啊，真係咧非常之迎合咧呢個日本嘅文化。咁扭蛋一次咧10蚊嘅，一啲都唔平啊！但係唔緊要啦，玩一次啦，扭咗一個酒嘅鎖匙扣啊！咁跟住隔離咧就係你如果願意俾50蚊咧，咁咧可以抽一支酒嘅，嗰啲酒咧個價值一定係高過50蚊嘅。有4個等級嘅獎品啦，咁我就咧係尾二嗰個就抽咗黃色嘅，咁樣咧就有3支酒可以揀啦。呢個 ChatGPT 咧睇下呢3隻酒邊一隻係最好啦，咁我就揀咗呢一隻啦。好啦，我又行到去呢一間啦。呢一間呢，其實上一年呢，我都買咗佢嘅清酒嘅，就係呢一個海風土啦。咁我又遇翻呢一個靚姐姐喎。咁樣呢，我上一年就係同佢買嘅。咁今次呢，我就試去另一隻啦，就叫做富九場。哇，非常之好飲喎，佢係新口味嘅。咁我就決定買呢一支啦。咁同埋呢，我都會照舊買翻呢個海風土嘅。好啦，係時候醫一醫肚啦。其實啲檔口同上一年都係差唔多嘅啫，但係今次呢，我就想試下佢嘅日式炸豬扒啦。人都尚算可以 OK 啦，唔使排好耐都已經買到嘢食啦。好啦，攞咗嘢食咯。咁我哋呢，就決定呢入返去裏面呢，坐低慢慢食，就係呢啲啦。好啦，而家距離咧完場咧大概1個鐘到啦。我心目中咧想試嘅 Sake 咧都已經試晒啦。咁而家咧我就睇下今屆咧評選一啲攞獎嘅Sake 啦。咁而家去到呢個攤位咧，佢一個攤位裏邊咧有4支酒咧都已經攞晒金獎咯。咁諗住去試下啦，好可惜啊，一支都冇啊！得試已經俾人飲晒啦。不過都唔緊要啦。都係每一次嚟咧都要攞一啲經驗先知嘅。咁咧接下落嚟嘅時間啦，我就會主力咧睇下呢一個 Platinum 同埋呢個Gold Award 嘅得獎嘅 Sake 啦。咁呢一間啦叫做山間啦，佢都有金獎攞噶。好啦，嚟到呢一間啦，係3個 Platinum Award 嘅其中一間嚟嘅。咁我對呢一間咧係極有印象嘅，因為咧佢個酒嘅 label 啦就係好似用到動漫嘅一個卡通咁樣噶。咁咧而且咧佢係着重一啲生果味嘅 Sake 啦。咁今屆咧佢哋攞 Platinum 獎嗰支咧就係神狀嘅 Sparkling Sake 啦。都幾好飲嘅。但係咧，其實佢其他酒咧都幾甜嘅，咁所以咧，其實相對咧會受歡迎嘅喎，因為咧易入口啦，同埋咧你好似越飲越多咁樣嘅。好啦，而家咧越嚟越少時間啦，因為咧大會咧就會喺完場前嘅半個鐘啦。即使咧我哋係3點完場啦，但係其實2點半咧參展商咧就唔可以倒酒俾任何一個人噶啦。如果佢哋繼續倒酒嘅話咧，大會咧就會罰佢哋噶啦。時間所剩無幾啊，咋實諗去埋呢一間先，就係甲子啦。咁咧，佢有2隻酒咧，已經係攞咗今屆嘅 Platinum Award， 另外仲有一隻咧係攞 Gold Award 金獎噶。咁樣咧，攞Platinum 啦，一隻咧叫做古酒啦，另一隻咧就係純米大吟釀嚟噶。另外金獎嗰個咧都係純米大吟釀嚟嘅。咁我快脆咧只係試咗2隻啫，我都唔知邊支打邊支啊，因為咧場內邊當時咧係非常之嘈啦，而且咧場內咧都好多廣播啦，就係叫啲人啦就唔好再飲酒，亦都唔好再倒酒啦。咁所以咧，咁啲參展商咧，其實佢哋都好守規矩嘅，話唔倒咧就真係唔倒酒噶啦。咁唔緊要啦，咁我咧就剩翻餘下嘅時間啦，就行下場內其他嘅鋪頭睇下咁咯。
分享到呢一度，下次再見，拜拜。